歡迎嚟到舐舐嚟，冇錯，我就係瑪莉。今日我唔寫書法，今日我介紹 BL，我由細睇到大，由細中意到大嘅 BL 啊。我講咗好耐我要介紹噶啦，但係我最近終於遇到新嘅劇集，好中意啦。然後雖然其實而家淨係做咗3集啦，但係因為我覺得我睇到好上腦啊，所以咧我就食住呢個勢咧，我就逼自己唔得，我一定要拍片，一定要同大家分享。呢套戲就係新嘅陸夫，係叫做《入戲》。《入戲》咧，其實佢係一套2018年已經完咗嘅小説啦。咁其實我冇睇過小説嘅，咁好多時候我都係睇咗真人。如果真係好中意，我先會翻去睇小説。3集已經有肉食啦。咁咧，我呢條片出街嘅時候咧，我估我剪好佢已經去到做到第5集啦吧。因為一個星期會更新2集，逢星期5、6更新。個題材係我超級中意嘅戲中戲啦。咁咩戲中戲咧？就係都係佢哋男主角們咧、CP 們咧，佢哋本身咧就係演員，跟住咧佢哋就要講佢哋點樣去培養感情啦。然後一開頭俾人硬塞佢哋住埋一齊，跟住之後去培養呢個嘅默契情愫到呢個嘅戲假情真嘅部分。3集已經有肉食啦！救命！各位姊妹，拜託上車，一定要睇。戲中戲嘅主題咧，我係超中意啊！咁其實佢喺其他漫畫或者真人劇集之中都有時會出現過嘅。咁另外，其實我想繼續講落去先，但係呢度插一插啦，你當係一個番外嘅，即係一個小 sharing 啦。咁譬如之前咧有一套日劇啦、日腐啦，咁就叫做25時車版轉。呢套嘢咧有2季嘅，咁佢都係講戲中戲嘅，都係講 idol， 係咪 idol 咧？即係男明星們啦，點樣去互相拉扯喺拍劇嘅之中，就係我中意佢咧，呢個係咪真嘅一個感情，定係我太入戲啦？我咪真係中意咗佢㗎，然後到最後真係修成正果嘅一種漫長嘅心理活動咧，我超中意睇。講翻入戲呢套新嘅腐劇啦，2位嘅 CP 咧，因為我去嘅時候未算係完全係我嘅菜啦，一公咧係受到一支竹係牙籤咯嗰種咯，但係因為佢嗰個角色係有少少禁欲係，然後又有病嬌咁樣咧，所以我就覺得其實都即係壞壞的咁樣，我就覺得都幾襯佢嘅。咁其實揾人嘅角色我都覺得選角都好好咯。然後公係咁樣啦，跟住之後受就係願聞小白兔，人畜無害啦，跟住之後勁純情啦，跟住嗰種嘅幼秀咁樣啦，好中意。然後佢哋戲中戲裏邊嘅戲啦，裏邊嗰套劇嘅設定都好睇咯，就係嗰個時候啦，佢係要睇 counseling 嘅，跟住之後啲心理上嘅事情要解決啦，跟住之後公咧就係嗰個禁欲系嘅主診醫生咁樣咯，咁我哋之間嘅嗰種用身體嘅交流就係睇病睇到用身體交流咁樣嗰種情況，我就覺得哇塞真係正。跟住咧，仲要係3集，佢哋已經有身體上嘅撞擊啦，我就覺得 Oh my God， 真係實在太好啦！真係呢個年代，真係由以前細個嘅時候，仲要喺漫畫店嗰度俾姐姐攤走，跟住之後中學嘅時候話自己係腐女，會俾男同學恥笑，雖然我完全零 care，跟住到以一個人人都是腐女嘅年代，仲可以每一季都可以享受到咁多，仲俾我哋有得揀，咁百花齊放嘅年代，我覺得好美好。雖然世界好似睇唔到未來，但係我覺得呢一刻我哋擁有到呢種快樂，感謝。因為其實我係睇勁多真人劇集啦、真人腐劇啦，咁無論係日本啦、泰國啦、台灣啦、陸劇啦都有睇嘅，跟住中文向其實睇得比較多。咁其實之前睇係睇台灣最多嘅，之前有啲咩 ABO 主題咁樣嗰啲，我通通都有睇嘅。咁就有機會大家歡迎同我交流，或者有啲咩想聽我分享啊，即係我好想要有睇 BL 嘅朋友就可以隨時揾我。多謝大家，有緣再見，睇嘅。
位姊妹，拜託。